嘅賞花蜜瓜包。哇，好靚啊！周圍嘅櫻花都已經開晒啦。犀利啊！竟然可以霸到個咁靚嘅位，係我揾爸哋佢幫手，佢幫我特別留呢個位㗎。覺得點啊，多啦美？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！美食台布，嚟啦！大家想食咩即管講啦，我就要豆沙包。我想食冬甩，至於我就想食鷹餅啦。我要炸豬扒冬加大，咖喱炸豬扒飯加大，仲有特大炸豬扒三文治。多拉美，你想食咩啊？係咪照舊都係蜜瓜包咧？我哋唔客氣啦。哎呀，你唔食嘅？我留低咗啲嘢喺未來世界度啊！我返去拎先啦。多拉美佢今日做乜嘢咧？佢平時見到蜜瓜包就即刻食噶。會唔會係呢個蜜瓜包唔啱佢心水呢？你講咩話？唔係求其一間賣蜜瓜包嘅麵包鋪都得噶嘛？去出名好味嘅鋪頭買啦。係咁，大家一齊去啦！哎呀，咁又唔得啊！個個都走晒，個靚位就俾人搶走噶啦。咁就麻煩你看住個位嘞噃。一陣見。唉，真係呀！全部賣晒，跟住之後，我哋再去埋美味餅家、蜜瓜糖同包包麵包睇過。偏偏今日間間都冇晒蜜瓜包。點算好啦？咁都冇辦法噶啦。今次就唯有放棄啦。自己整咪得啦。我明白啦，仲有呢一個辦法啊！橫掂要整，咁就一於整最 perfect 嘅蜜瓜包出嚟啦。好，我哋偷偷地整世界上最好味嘅蜜瓜包出嚟，一齊俾個驚喜多拉美啦！好啦，咁就冇時間俾我哋慢吞吞噶啦。蜜瓜包，因為係用曲奇皮包住麵團，然後焗出嚟，所以食落口嗰陣先至會有咁外脆內軟嘅口感啊！聽見都流口水。想整嘢食好味，最重要嘅就係材料喎。首先就係麵粉，要高筋麵粉同低筋麵粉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揾最靚嘅麵粉。最靚都唔夠，要世界第一先得誒。邊度有世界第一嘅麵粉啊？自己整咪得咯。去邊度整啊？去呢度整，膨脹地下室。嘿，好，入去啦。哇！你留喺度守住啦，個個都走晒，個靚位就俾人搶走噶啦。哇！哇，犀利啊！哇，好大啊！我哋就喺呢度種小麥啦。農業套裝，鋪好咗用最優質種子製造而成嘅麥田子之後，快速時鐘，用佢就可以加快時間流逝啦。眨下眼，小麥就生出嚟啦。好犀利啊！
就係世界第一嘅小麥。因為係喺最好嘅環境裏面種出嚟嘅。咁樣就可以放心啦。淨係咁樣都仲未夠嘅。哦，想整到好味嘅麵包出嚟，關鍵在於水質。水呢啲嘢四周圍都可以揾到啦。要整好味嘅麵包，唔係用咩水都得嘅。我哋一於去阿爾卑斯山攞水呢。阿爾卑斯山？好，咁我哋就分頭去集齊其他材料啦。你留低喺度守住啦，個個都走晒，個靚位就俾人搶走噶啦。唉，好痛啊！用呢啲材料整嘅蜜瓜包實好味啊！我搵到樣好嘢啊！係我專登走到去好遠嘅北海道攞佢翻嚟噶。蜜瓜包最需要嘅嘢，當然就係蜜瓜啦。妹夫你講咩話？蜜瓜包入邊根本就冇蜜瓜，真係傻瓜啊！你話邊個傻瓜喎？你唔好咁樣啦。仲爭啲咩呢？我哋冇牛油啊！好啦，一於摘啲新鮮牛奶翻嚟，炮製出最靚嘅牛油啦。我而家就去牧場。你留喺度守住啦，個個都走晒，個靚位就會俾人搶走啊嘛。知啦，我識點做嘅啦。有冇搞錯啊？你哋想整蜜瓜包，咪自己去整到飽啦！我翻嚟啦！你咁快就翻到嚟嘅，多拉美？係啊！其他人呢？佢哋呀，去咗廁所啩？夠啦，唔好再橫衝直撞啦！你喺度做乜嘢？係多拉美啊！我做緊運動，幫助消化啫嘛。多拉美你翻嚟啦！你哋快手啲啦！係啦，多拉美喺呢度咧有一棵好大好大嘅櫻花樹啊，據講已經成1000歲噶啦，要唔要去聽下？要快手啲啦！噔噔，完成啦！係咪好犀利咧？你翻嚟啦！嚟啦，你即管食啦，係大家合力整嘅蜜瓜包啊！好味啦！好味啊！外面夠晒香脆，裏面就好鬆軟。自己整出嚟嘅果然特別好味啊！都算唔錯嘅。點啊，多拉美，係咪世界第一咁好味咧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忽然醒起有啲嘢要做啊！我好快翻嚟。睇嚟佢對呢啲蜜瓜包都仲係唔滿意。明明整得咁好味，係就係好味嘅，不過一定係因為個賣相太普通啦。睇嚟蜜瓜包嘅賣相應該要同賞花更加有關先得。同賞花有關嘅蜜瓜包，即係點啊？例如係好似櫻花樹一樣咁大嘅蜜瓜包。唔係啦，咁如果將形狀同顏色整到好似櫻花咁樣呢？不過咁樣咪會變咗做櫻花包咯。你有冇咩好提議啊，哆啦 A 夢？你問我問邊個喎？如果咁樣做得唔得咧？我翻嚟啦！對唔住啊，我今日成日走嚟走去。翻嚟啦，多拉美。哆啦美，我哋整咗啲犀利過頭先嗰啲好多嘅蜜瓜包啊！打開啦！噔噔，啱晒，一邊賞花一邊食，豪華版原個蜜瓜包。點會咁噶？都係唔得啊！咁多位。咪咯，
住啊，多拉美，我哋再整個俾你啊！我真係忍唔住啦！我本來就諗住節食減肥嘅。我以為出咗2毫米，仲有對腳都出咗成1毫米咁多啊！所以你先一直都唔食嘢啊？居然為咗啲咁無聊嘅原因，邊係無聊喎？你啲阿哥哥你唔會明噶啦！你唔好一邊食一邊講啊！我唔客氣啦。